咦，呢度有兩部啊，又係自動售賣機喎。睇下咩價錢？好平嘅喎，10蚊雞一杯美式，唔係好貴嘅喎。咁啊，值得去嘗試下嘅。佢就係喺度點單啊，跟住咧佢會自己操作。嗱咁啊，呢啲啊頹垣敗瓦啊，吹到冧晒陰公。嗱，唉，記住佢以前嘅模樣啦，就係咁樣嘅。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嚇！嗱，今日咧出咗嚟，而家咧喺越秀區，咁咧就打算帶大家咧直擊一下廣州咧喺強對流天氣之下咧，發生咗啲咩變化嚇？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其實咧係喺呢一個德政中路同德政南路交界處。咁據聞咧呢邊嚇就因為呢一個強對流天氣咧，咁啊最近嚇就其實係尋日定係前日係，反正呢2日咧。咁就冧咗好多棵大樹啊！咁所以咧，今日咧雖然就已經唔落雨啦，咁啊已經出咗小太陽添啦。咁但係咧呢個強對流天氣其實仲未結束嘅。咁其實朝早仲落緊雨嘅，而且咧都落幾大下添。咁我哋過嚟睇一睇，帶大家嚟望一望呢個強對流天氣對我哋嚟講咧，產生啲咩衝擊，有啲咩變化。嗱，大家面前睇到嘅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呢個德政南路嚇，見到騎樓，其實而家下邊咧有啲棚架㗎啦。咁其實肯定係因為咧前2日啦，嗰個吹得太犀利啊，個風。因為咧佢係一種叫做標線啊，啱先查咗下資料。呢個標線咧就其實係由好多嘅一啲叫做小型嘅雷暴雲團咧組成嘅。咁咧佢就一個一個咁樣咧就侵襲我哋嘅海岸線。咁導致到咧我哋就有一個非常之恐怖嘅強對流天氣啊！有啲街坊咧甚至形容話比我哋當時咧打呢個8號風球嘅時候咧仲要誇張啊！咁係啊，肯定啦。嗱，大家睇到呢一棟咧咁老嘅轉角位嘅呢一個騎樓，其實咧喺我面前目測睇咧，佢有少少傾斜㗎啦。即係話咧有少少往馬路呢邊倒下。咁旁邊呢啲咧，其實係冇咩太大問題嘅。需要將嗱時間啊，唔記得報俾大家添。而家咧係下晝嘅3點半嚇，跟住係28度。其實咧而家嘅降雨量咧，我哋睇到天氣預報係0，但係咧4點鐘開始咧就有35%咧會降雨。隨住時間越往後咧，降雨機率越高啊！咁除咗呢度之外，其實北京路咧都有幾大影響嚇，所以咧我哋一陣間咧都會行埋過去嗰邊睇一睇㗎啦。我相信應該講嘅就係呢個位置。而家仲見到有啲工程車咧喺度做乜咧？喺度清理緊一啲樹根啊！前2日咧冧嗰棵樹就喺呢度，好誇張啊！當時咧呢度睇新聞，成條馬路咧攔住晒㗎，俾棵樹攔住咗。呢邊咧有啲圍欄啊，都吹成咁啊！哎呀，好勁，真係好勁！嗰個雨量啦，跟住同埋佢嘅總體嘅嗰個風力咧，佢都非常之誇張。即係可以講係直接吹冧咗好多棵咧，我哋之前講嗰啲大榕樹枝繁葉茂大榕樹都吹冧啊！呢個位置就係現場啦，成棵樹冇咗，陰公。棵樹有幾大棵咧？唔細棵得過呢棵㗎。咁陸陸續續啦，呢段時間即係都喺度執緊手尾㗎啦。好啦，咁我哋四周圍睇下，而且咧仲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咧，老城區咧有大面積嘅地方咧係水浸㗎，好似我哋之前提過咧，譬如話淘金啦，鹹拱嗰度浸到咧完全行唔到車嘅。
咁啊，我哋之前去琶洲睇到啦咁啊，隨地都有大小嘅水灘啦，同埋咧好多啲建築現場咧都係一片凌亂。嗱，咁我哋而家咧轉入嚟呢一個珠江路度睇一睇下。珠江路咧都老牌㗎啦，喺越秀區，睇下有咩變化先。呢邊咧應該係冇咩太大問題，因為冇上新聞嚇。嗱咁啊，天氣咧大家見到啦，陰晴不定，而且咧佢變天變得非常非常快。啱啱咧仲出住一陣太陽啊，突然之間咧就開始烏雲密佈，然之後就淋聲落雨，落又唔落得耐喎，可能咧都係落大概30分鐘，咁佢又是變翻陰天，跟住又出太陽啊。所以咧呢種強對流極端天氣咧，喺廣州咧真係其實都唔會話好罕見啊，都幾常見下。呢棟樓幾得意一字單邊一字單邊小騎樓，好有意思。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珠江路啊。咁啊，除咗我哋越秀區之外咧，我見到其實咧，海珠區啊，江邊嘅位置啊，濱江中路嗰邊定係濱江西嗰邊，又係好誇張啊！啲樹全部冧晒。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睇睇社交媒體上邊啊。其實都幾得人驚嘅，咁咧我就唔過去啦，因為咧有啲危險啊。我知道呢邊咧其實都已經排除到七七八八咧，咁我先出嚟，即係睇下講難聽啲就係冧完之後整好咗之後會係點咧？睇下我哋嘅反應速度有關部門反應速度夠唔夠快啊？會唔會話嗰棵樹冧咗啊，晾咗喺嗰度幾日都唔清理咧？我知道肯定唔會嘅，但係咧都要睇睇下。咁唔好睇而家好似真係冇乜嘢咁啊！前2日咧，翻風落雨咧，恐怖到啊！我覺得屋企咧嗰個叫做咩？嗰個飄台差啲都成個咧吹到飛走咗啊！跟住咧仲有落冰雹啊！所以咧成個週末咧就冇咗啦，基本上。嗱，好在咧呢啲大棵嘅咧。呢度珠江路呢啲幾棵樹冇乜問題啊！其實咧可能有問題嘅樹更多咧係來自於邊度咧？來自於一啲咧啲大榕樹啊，啲古榕樹咧，跟住裏邊咧俾蟲蛀咗啊，跟住咧蛀到佢個來籠咧即係冇晒嘢，咁咧。佢承受唔住風力嘅衝擊啊，咁直接成棵冧落嚟，連根拔起啊！呢個係珠江路市場啊。
呢邊咧都算係越秀區嚟講咧，居住環境比較好嘅區域啦。因為珠江路呢邊咧啲樓啊比較新，同埋咧配置啊比較齊全啲。嗱，呢邊啲樓咧唔知點解賣埋去呢一個荔灣區啦，賣中山8嘅，好神奇啊！對面呢間叫九大簋家宴，犀利啊！呢度。成條街啊，珠江路咧都係飲飲食食㗎，其實咧都幾好行幾靚嘅。呢度係倉前直街，嗱行出去咧就係北京路啦。咦呀，真好啦！而家仲可以見到太陽，而且咧呢一個強對流天氣咧，真係好抵死啊！專睺我哋咧上班嘅時候咧，佢先嚟嘅。咁我記得尋日啦，工作日啊，專門挑咧朝早啊8點半開始啊，到9點半之間咧，咁啊落超級大嘅暴雨啊！咁咧就真係對上班嘅人嚟講啊，真係非常之災難啊！咁啊，由屋企行到地鐵站咧，基本上都係濕晒啊，落湯雞咁啊！呢邊啲樹幾穩陣啊，冇咩太大問題。依邊咧又喺度搞嗰啲集市啊，又叫北京大廈春運好集市喎。嗱，而家咧都幾興啊！我自己估啦，猜測咧就因為前段時間咧，即係因為實體經濟唔好啊嘛，咁咧就話鼓勵同支持大家搞咩地攤經濟。咁所以咧，地攤經濟之下咧，就孕育出一種咁樣嘅文化，就係話咧，其實係以低成本、短期嘅方式咧，去租一啲戶外場地去做生意啊！嗱，好啦，出返嚟呢個位置，大家好熟悉嘅北京路嚇。呢邊咧全部都係我前面呢啲應該全部都係遊客嚟嘅。呢度一班咧基本上都係遊客啊。
呢邊咧其實都最近花咗好多心思啊，整到好靚仔嚇。一陣間咧，我哋行過去步行街咧，大家睇到噶啦。嗱，包括咧呢啲咁樣嘅臨街咧，有啲吉位啊，整個花店喺度啊，佢叫花城花街啊，好神奇嘅啊，橫空出世嘅一樣產物。哦，这是后门，这是后门。嗱，呢個就係啱先所講嘅花城花街啊，整幾個花店喺度，好神奇嘅。然後咧睇得到嘅係咩咧？就係、後邊咧，即係高大街嗰個位置咧，啱先咧離遠立咗眼嚇，喺度做緊咩咧？挖緊嘢啦已經。哦，幾靚！我反而咧強對流天氣沖刷過之後咧，即係感覺下條街真係乾淨咗啲喎。之前咧呢度啊人咧好密集好多啊嘛，我又覺得幾好喎，沖刷咗下之後咧，乾淨咗好多啊！呢度高大街。本店主招牌萝卜牛杂、叶记牛杂、牛腩牛肚、各种粉面主食、招牌牛杂粉、牛腩牛肚面、北京著名小吃、老鼠非遗文化、正宗本土口味、后面的汤锅。嗱，呢條打橫咧，大南路啊！不敢剪太短了，剪到后面的话。
嗱呢度就唔使介紹啦，北京路啊！哇！而家開始搞咩啊？搞呢啲機械人咖啡，機械人冰淇淋。咁呢啲肯定係遊客最愛啦，特別係外國遊客啦。一般咧都係佢哋會比較中意玩呢啲無人嘅售賣機啊！嗱。機械臂喺裏邊咧沖咖啡啊，其實過程就都係好簡單嘅啫呢樣嘢咧，其實喺國內咧，從最開始賣橙汁開始嘅，自動鮮榨果汁機，然之後咧後邊就越嚟越多花臣啦又整個呢個機械臂咁樣嚟攞咖啡啊！嗱好啦，而家咧我哋又入咗嚟呢個叫惠福路啊，呢邊係惠福東路。嗱咁今朝睇咗新聞咧，前面咧有棵樹冧咗啊，好大棵添啊！但係我咁睇咧，應該咧冇咩影響啦。靠近喺詩書街嘅位置，我哋行過去睇下先。哎呀，你點咁相信啊？呢度朝早仲落暴雨啊！下晝就咁樣啦。我留意到啊，整棟出租喎，哇！租唔出啊？點解？貴咯。我諗咧呢度啲鋪租咧，喺廣州嚟講都算數一數二貴㗎啦。呢度有兩部啊，又係自動售賣機喎。睇下咩價錢？好平嘅喎，10蚊雞一杯美式，唔係好貴嘅喎。咁值得去嘗試下嘅。佢就係喺度點單跟住咧佢會自己操作。哎呀，好似又真係幾大鑊喎！冧咗棵大嘢喎！不過咧清走咗啦中間咧圍住圓圈呢度之前呢度有棵好大棵嘅樹冧咗添啊，陰公。
現場咧一片狼藉喎。咁應該2、3日內咧就會搞翻掂㗎啦。瞬間覺得有啲唔係好習慣添。嗱，俾大家睇下，冧咗咧係冧成咁樣㗎，成條路咧，即係我哋而家面前呢個位置啊，成條路封晒。咁啊，好在咧，清得七七八八啦。但係咧都幾可惜啊，因為咧，我記得呢棵樹好大棵，應該係呢度附近嚟講咧，都真係叫數一數二大棵嘅樹。嗱咁啊，呢啲啊頹垣敗瓦啊，吹到冧晒陰公。嗱，唉，記住佢以前嘅模樣啦，啊就係咁樣嘅，好慘啊！好啊，跟住我哋繼續向前行啊！個教育路咧尾段呢度咧就唔知點解成日都係咁樣噶啦，啊喺度整。呢度整咩咧？睇下先。西流涌流域清河分流工程。嗱，挖晒啲水管。老城區永遠都有整唔晒咁多嘅工程嘅。好啦，行到有啲攰攰地啊，咁我哋行喺前面咧。買杯嘢飲下，咁我睇睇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咁總結一下先。雖然咧呢個強對流天氣咧，即係衝擊咗我哋幾日啦嚇，依家計埋應該依一日咧算係第4日啦。咁咧逐步咧放緩咗嘅，但係咧則不時神經刀啊，突然之間又嚟2下咁。所以咧近段時間，特別係清明節之前咧，大家如果有翻嚟要祭祖啊，或者係有其他安排咧，真係要小心啊！多啲留意翻呢個天氣嘅變化。咁帶啲結實啲嘅一啲雨具啊，唔好帶嗰啲縮骨遮啊，頂唔順嘅。嗰個風勢咧，一打開你把遮就散架㗎啦嚇。好啦，咁今期咧。我哋暫時睇咁多啊，持續地咧，我哋都係會為大家去更新咧廣州咧每日嘅新嘅動態啊，帶大家去睇廣州唔同嘅地方。如果大家想去邊咧，都可以同我講下。咁我哋今日咧暫時先睇住咁多。咁下一期咧，我哋仲會有更精彩嘅內容等住大家嘅。唔想錯過，一定要點個訂閱啊！睇之前先點訂閱。咁後邊咧，我哋嘅每一期視頻你都唔會錯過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暫時睇住咁多廣州嘅新動態先，下期繼續嚇。我哋下期見啦，拜拜。